接住咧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咧經文係記載喺出埃及記25章8至22節。請聽我讀出：他們要為我做聖所，使我住在他們中間。你們要按照我指示你的帳幕和其中一切器具的樣式，照樣去做。他們要用金合歡木做一個櫃子，長2肘半，寬1肘半，高1肘半。你們要把它裏裏外外包上純金，四圍要鑲上金邊，要鑄造4個金環，要做2個用金子錘出的基路伯，從櫃蓋的兩端錘出它們，這端錘出一個基路伯，那端錘出一個基路伯，從櫃蓋中的兩端錘出2個基路伯。2基路伯的翅膀要向上張開，用翅膀遮住櫃蓋，面要彼此相對。基路伯的面要朝向櫃蓋，要把櫃蓋安在櫃的上邊，又要把我所要賜給你的法版放在櫃裏。我要在那裏與你相會，並要從法版之櫃的櫃蓋上2個基路伯的中間，將我要吩咐以色列人的一切事告訴你。讀畢。今日嘅正道嘅經文嘅主題呢，係與主相會在施恩座。講員係許敬樂牧師，有請許牧師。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呢好開心呢，我哋可以呢有咁好嘅詩歌預備。今日嘅主題要講施恩座。我哋頭先讀完嗰個經文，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安靜喺你嘅面前，我哋知道呢，我哋唔係一個慣性嘅返教會，而係我哋真係知道嚟到你嘅家，地上嘅教會就係你自己分別為聖嘅地方，讓我哋能夠與你相遇嘅地方。主啊，我哋好需要你喺當中開我哋嘅心眼，讓我哋呢享受與神你相會相交呢段嘅時刻，讓我哋能夠有聖靈幫助我哋，引導我哋嘅心思意念，藉著你嘅話語，我哋能夠睇到你對你嘅子民嘅心意，亦都讓聽嘅講嘅都能夠喺聖靈嘅引導嘅當中。主啊，我哋知道你喺我哋當中，當我哋2、3個人奉主你嘅名去祈求嘅時候，主耶穌你喺我哋當中。主啊，我哋今日求你，讓我哋從你嘅話語當中激勵我哋嘅生命，讓我哋睇到你嘅大愛係有幾咁長闊嘅高深，亦都讓我哋睇到我哋同你嘅關係係幾咁親密，係幾咁真係冇嘢能夠切斷我哋同你之間個相交。我哋同你個關係，我哋多謝你，你個話語係有能力嘅，求你釋放你自己嘅話語，成為我哋嘅祝福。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咁啊，乜嘢係施恩座呢？咁呢，頭先我哋讀嗰個經文呢，即係好似讀完之後好似冇讀過，係咪啊？因為呢好多詞我哋都好少用，真係好少用嘅。咁呢，呢個呢係喺過去呢，喺以色列喺耶路撒冷買嘅一個嘅施恩座，雖然好細，咁啊真實嘅。如果按住嗰個嘅經文呢，其實係大概呢係一個嘅盒，呢個盒呢，即係可能呢你屋企都會類似有好多唔同嘅盒，不過可能都冇佢咁大，大概係2尺乘4尺嗰個嘅嗰個高度呢，都唔係好高嘅啫。咁所以呢，施恩座其實就係呢一塊嘢，呢塊嘢係個蓋嚟嘅。咁入邊咧理論上有3樣嘢嘅 ，OK？ 咁啊，佢依個咧，佢成個依個咧就叫做約櫃，所以英文咧叫做 Ark of Covenant。咁所以咧上面咧有兩隻天使啦，咁
咁就喺呢個嘅呢一塊嘢咧，呢塊嘢咧，其實就係叫施恩座啦，就係而家我哋呢塊嘢啦。咁咧，咁啊今日咧就係要講呢嚿嘢啫，係咩嚟嘅咧？有幾重要咧？對我有咩幫助咧？佢究竟點解神要花咁多嘅精力講咗2次？頭先我哋施恩座呢個概念咧已經出現咗7次咁多噶啦，7次喺咁短嘅經文。頭先我哋讀咗，你都可能唔係好覺。咁跟住佢冇幾耐之後咧，又重複咗，又再講多一次施恩座。喺金牛犢事件之後咧，就會繼續講埋另外一次，重複有第2篇。咁所以咧，一定係好重要。OK， 喺人墮落之後，去拜金牛犢，又講一次，之前又講一次。點解要講咁多次呢？點解有咁重要嘅嘢呢？呢個施恩座係咩意思呢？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好簡單嘅攞到一啲嘅概念，同埋有啲嘅應用。咁啊，琴日咧係我哋嘅青島地嘅聚會啦。咁咧，我哋嘅特別嘅一個聚會咧，就係用畫畫表達乜嘢係愛。咁有五座嘅弟兄姊妹，咁啊最後咧就喺一張好大嘅一張嘅紙裏邊啦，用唔同嘅方法，差唔多我哋諗盡我哋嘅方法啦，就係諗乜嘢係你會覺得可以用畫畫表達出嚟嘅嗰種嘅愛嘅。咁啊好多人用好多心大量嘅心OK， 大量嘅花啊，仲有冇諗到乜嘢啊？一個有啲屋企啦，咁啊我哋嘅 Jeffrey 牧師佢今日唔喺度，我同佢講咗，我今日講嗰啲嘢同佢有關，一路跟住落嚟嘅。咁佢咧就佢同阿師母咧就畫咗間屋，咁就2個人喺入邊咁樣，跟住有個十字架咁樣，呢個就係佢表達愛嘅地方。大量唔同嘅方法表達愛。咁啊，我都諗咗一陣，咁我本來我諗住唔想參加嘅。我就睇佢哋畫就得噶啦嘛，係咪先？咁我到後咧，我都算啦，我都一齊同佢哋畫啦。咁啊，個個喺度畫到好多嘢咯。咁我又咁有啲人就畫一個好大嘅一幅嘅人嘅人頭啦，跟住笑到好燦爛嗰種啦，係咪？咁跟住我哋話，唔係好似你喎，但係又好似你，不過你加埋副眼鏡咧就好似你啦。咁啊，最高嘅又加埋副眼鏡上去，即係你可以想象咧係好開心嘅，因為大家對愛有唔同嘅憧憬啦，或者有唔同嘅諗法。咁我都諗咗好耐，究竟要畫乜嘢咧？你可以想象我從來冇諗住要立呢樣嘢嘅，因為今日要講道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個腦咧一路充滿咗呢嚿嘢，你明唔明啊？咁咧我就喺幅台嗰幅圖畫裏邊咧，我就用我嘅方法咧，就將呢嚿嘢畫咗出嚟啦。不過我哋畫，因為我畫畫嘅天分好低啊，相對我太太嚟講嚇，佢比較強啲。如果喺我隔離就好啦，我畫唔到呢2隻天使啊，所以我就要求人幫手啦。咁啊，對面嗰個姊妹咧，佢係好有天分嘅，咁佢幫我一出手咧，哇，就補翻2個天使喺上面啦。跟住我話仲爭啲嘢喎，仲爭個祭司咁點咧？咁佢又幫我加咗個祭司。咁啊，祭司咧仲要攞住一碗血動物嘅血，同埋咧要咧做到個手勢咧係彈啲血，彈啲血落去嗰個嘅施恩座嘅。咁啊幅圖咧就好清楚啦，有晒喺度。咁啊順便咧就喺當中咧我就解釋，因為個個都唔明究竟點解要畫呢嚿嘢啊嘛，你明唔明啊？但係其實咧喺我心裏邊咧，正咧呢個施恩座或者成個約櫃，其實係神對人個愛嘅最仔細、最真實嘅、最有形有體嘅一個嘅宣告。神個愛就喺呢度啦，喺晒呢度。不過今日我唔會講好長，我基本個概念，從施恩座咧，我哋就真係睇到神最真實、最完全、最無限、長闊高深嘅愛啦。咁你話我點睇到咧？呢嚿嘢係咩嚟嘅咧？你明唔明啊？咁我就想同你分享咧，點解呢個咁重要啦？首先，
我哋嘅主題呢，就係，因為呢節經文頭先出現咗噶啦，其實跟住又會再重複一次喺第下一章。其實喺施恩座呢，神係要同摩西，佢講明係你啫，你要同我喺施恩座裏面相會嘅。今日我哋要同神相會呢，都係有一個指定嘅地方嘅。因為我哋係知道神係無處不在嘅，我哋唔需要話要特登要去咩地方嘅。我哋只要有信心，我哋就可以靠住主耶穌，奉主嘅名就可以嚟到神嘅面前，係咪？呢個係好正常嘅。但係呢，對住呢班嘅以色列人，佢哋未成長啊，佢哋藉着呢個所謂嘅約，呢個約係聖經話係一個有瑕疵嘅約，唔係我講嘅，係希伯來書話呢個前約摩西嘅約係有瑕疵嘅。咁所以呢，對以色列人嚟講，立咗呢個約嘅之後呢，佢哋係好多嘅成長嘅障礙呢，以致佢哋冇辦法可以好似摩西咁樣話，你要喺施恩座同我相會啊！跟住我要將所有嘅話語話俾你知，跟住你要將所有嘅話語話俾以色列人，係到嘛？所以摩西係好特別，摩西係直接可以踩到施恩座嘅呢個位，與神直接面對面嘅。要睇到呢個概念。連亞倫都係一年一次嘅啫，亞倫都可以，不過佢係一年一次做好多準備，先至可以同神相會嘅。你有冇睇到啊？咁都啱嘅，因為佢好快咧就帶領以色列人墮落噶啦，你明啊？好啱嘅，但係呢個咁差嘅人啊，居然佢可以做大祭司，我眼都得埋，佢都做到，咁我梗係做到啦，我唔會差過佢噶嘛，係咪先？一個咁差嘅人帶領以色列人拜金牛犢嘅亞倫啊，居然神都俾佢一年一次進入施恩座呢度同佢相遇，你睇到嗎？你有冇睇到神嘅恩典啊？神嘅恩典好大啊，大到一個地步咧，佢其實好中意所有佢嘅兒女都同佢親近，但係冇人好似摩西咁有信心啊嘛。不過摩西去到呢個位去寫呢段經文嘅時候，佢只不過用咗3個月到4個月嘅時間成長啫。佢開頭嘅時候，神同佢相遇嘅時候，喺荊棘篇嘅時候，喺荊棘嘅火裏邊同佢相遇嘅時候，佢都腳震，佢都唔敢睇嘅。佢知道呢個神係同佢要相遇嘅時候，佢都驚嘅，你明唔明啊？佢都唔敢直接咧去到神嘅面前嘅。但係經過3、4個月嘅時間嘅轉變，當然我哋已經行咗10災啦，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哇！去到西乃山嘅時候，佢直接與神相遇，甚至咧跟住神話：你同我做呢一個嘅聖所，等我可以住喺他們中間。你睇到呢個背景嘛？呢個背景讓我哋睇到咧，雖然呢班以色列人係好差勁，差到咧連嗰個佢嗰個嘅亞倫啊，將要做大祭司都係冇信心到一個地步，要拜偶像、拜金牛犢，你明唔明啊？同埋嗰班以色列人係好差嘅。如果你留意我哋冇講好多經文，但係你要讀經，你翻去自己要讀經，唔係淨係得講壇。如果你發現出埃及記，佢哋差到咩地步咧？佢話你唔好同我講笑話，你揾個中間佬嚟同我講笑話。嗰個中間佬咧，我就指定咗係摩西，佢同我講嘅嘢我就聽啦。你唔好同我講，爸爸你講嘅嘢我唔要聽，我淨係聽嗰個中間人嚇。
嗰個人叫做摩西，佢唔中意聽神講笑話。嗰班以色列人冇信心到步，佢話我唔要聽佢講笑話，我要聽嘅就係呢一個嘅中介。中介會有錯噶嘛？你明唔明啊？中介講嘅嘢可能係同神嘅心意係有落差噶嘛，所以神都哎呀，你阿爸要同你講，你都唔肯同我溝通，咁點呢？你又話要中介，咁我又想直接同你溝通，你又唔肯俾我同你溝通，但係我又想同你溝通，阿爸好想同你溝通，最後點啊？是但啦，本來我淨係諗住10誡俾你嘅啫，10誡即係寫咗10條誡命，貼喺嗰個嘅雪櫃嘅門口，你明唔明啊？咁啊，即係阿仔，你唔想同我溝通，其實好容易啫嘛，我淨係要你睇呢10誡，你就可以同我溝通噶啦嘛，你明唔明啊？但係你唔肯喎。你唔肯喎，阿爸，我唔想同你溝通。你揾個中介，嗰個叫摩西 ，OK？ 或者係我女朋友咩都好啦嚇。總之你揾個要同我溝通，又要經過佢先。咁就話，哇，咁好煩啫，阿仔。不過我都好想保持同你溝通啊嘛，你明唔明啊？咁點啊？我就用一個好厚嘅電話簿，我寫晒我啲要求啦，就係成為我哋今日講嘅約書。上個禮拜啱啱講完，約書就好厚噶啦。咁你每一次咧，你想知道我嘅心意嘅時候，就要睇嗰本電話簿啦，就唔係淨係睇10誡啦。你明唔明啊？因為我唔知道嗰個中介有冇誤導你，講句說話有冇講錯咗我嘅心意，所以本來係唔需要電話簿咁厚嘅嗰種嘅溝通嘅基礎或者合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而家就複雜咗啦，就要整個呢啲叫做施恩座啦。摩西需唔需要施恩座？唔需要，絕對唔需要。佢直情就可以同神溝通，喺邊個位都溝通到。喺西乃山，喺山上，喺邊個位，佢與神同在。溝通完面部發光，我今日有冇發光啊？頭先阿 Jeffrey 話我個面部發光，我都話梗係啦，我今日講施恩座喎，心諗嚇我發到勁添啊，你明啊？不過咧，呢個就係施恩座嘅威力。你同神溝通，你梗係發光噶啦，去邊度都發光噶啦。你係同光溝通喎，咁所以你要明白，摩西係唔需要施恩座噶。但係因為嗰班聽阿摩西嘅嗰班嘅以色列人呢，需要有一個方法叫做施恩座，同佢保持一定嘅溝通嘅渠道。明白呢個概念啦嘛？就今日打仗，你睇到好多打仗，其實呢，而家係冇溝通嘅渠道。大家都想停火啦，代價太大啦，但係冇人可以去講到嗰個嘅蘋果嗰個究竟係邊個去負責，邊個去決定啊嘛？明唔明啊？其實摩西直接可以嚟到神嘅面前噶啦，但係因為以色列人成班神嘅子民都冇嗰種嘅摩西嗰種嘅信心，未成長到嗰個位，導致神要用一個前約叫摩西嘅約，呢個有瑕疵嘅約。聖經話呢個係有瑕疵嘅，有破口嘅，有唔完美嘅地方嘅，但係我都要用啦。雖然我係偉大嘅神，我係全能嘅神，我係無瑕疵嘅神，我俾落可以俾你一個完美嘅約，我俾唔到你。我俾唔到你，因為你冇信心去吞得落呢個咁大嘅財富。阿們，神係唔需要用呢個嘢嘅，但係冇辦法，佢為咗幫助啲仔女去成長，幫助佢啲子民去讓佢保持同佢嘅關係，因為佢唔想失掉佢個仔佢個女，佢唔想，佢想繼續保持同佢關係。但係我俾你10誡，你唔要，你唔要喎。你要一本電話簿咁厚嘅約書，所以係 Book of Covenant， 係只要出現咗一次就係嗰次。24章我哋上個禮拜講完啦。
既然你要用呢個方法，咁我咪就住你，配合你，同你建立基本一個律法嘅關係，讓你成為我嘅仔，我成為你嘅阿爸阿媽。呢個就係個背景。當你明白呢個背景，咁我哋就可以進入到呢個施恩座，得唔得？經文今日兩個大點，係應該我控制。嗱，中心思想咧，中心思想其實係上個禮拜已經講咗一半噶咯，因為24章係嗰個嘅起源啊，就係神用血去立約，用血立約，藉著摩西作為中保，所以中保咧就係摩西，希望可以藉著呢個立約咧換翻生命，即係本來佢已經死咗噶啦，復活節嚟緊喎。其實我哋每一次咧嚟到神嘅面前，你知唔知你已經死咗噶啦？你死咗噶啦，你唔知道你死嚟到神面前真係死啦！我話俾你知，你要知道你死咗，因為你個罪令到你死，你冇資格嚟神嘅面前，你知道嗎？你死咗之後靠住耶穌嘅寶血，我哋上個禮拜講守完主餐啊嘛，係咪？遮蓋咗我，因為耶穌嘅血遮蓋咗我，我可以同呢位創造宇宙萬有嘅聖潔嘅真神相交相遇啊！所以呢度嘅意思，以血立約，換回你同我呢啲嘅生命啊！耶穌先用佢自己嘅生命俾咗出去，將你同我買贖翻嚟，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救贖。所以感謝主，上個禮拜講完呢上半節啦。啊，如果你可能忘記咗上個禮拜講乜，我唔可以忘記，因為我下個禮拜到我講到嘛，所以我一定要將呢個攞落嚟。但係講咗一半嘅，最終係要解決神人要有一個嘅親密嘅關係。咁所以下一步即刻就同你講呢個嘅施恩座，或者係成個聖所，或者係我哋叫做會幕啊，最重要嘅核心嘅嗰個嘅擺設，其實就係呢個咯，係咪？咁啊，其他嗰啲係外圍嘅。咁呢個施恩座就係要俾我哋與神相會相交嘅。咁所以我哋今日有兩點，從經文我哋睇到啊，有兩點。第一，原來咧神係好知道人嗰個需要噶，因為咧其實聖經都有話咧，喺傳道書話神將永生咧放低喺我哋嘅裏邊噶啦，你唔需要擔心咧人係冇嗰種渴求去認識神、想親近神嗰種嘅渴求嘅，係有噶，好自然噶。所以神係好知道我哋嘅需要，因為我哋有嗰啖氣係從佢而嚟噶嘛，嗰啖氣係話係從佢吹俾我哋噶嘛嘅意思，即係佢將佢生命裏邊嘅一部分吹咗俾我哋啊嘛，睇到嘛？所以我哋好自然就要想同佢彼此嘅溝通、團契、交流，係好自然嘅事。但係我哋拜錯其他神，各種各類嘅神去拜，所以去到保羅嘅時代，去到雅典嘅時候，佢有啲人拜一個神叫做我唔知佢個名嘅神，都唔知佢叫咩名，照拜，驚死拜漏咗。呢個就係咧人嗰個心靈裏邊嗰個核心嘅訴求，就係要想認識呢位神。所以人知道咧，佢想要神同佢相交嘅，神當然亦都知，但係人係好自然有咁嘅需求，所以人係需要嘅。呢個係我哋嘅基本嘅渴求嚟噶。我哋如果日日都係淨係為咗生活嘅話咧，你會覺得好空虛噶。
有冇人感到而家好空虛啊？理論上就應該唔會有啦，係咪？因為你哋已經信咗耶穌啦嘛，係咪？你唔係話我信咗好多年咯，但係我仲係好空喎，好虛喎，你明唔明啊？係咩原因咧？因為你未明白到信耶穌俾你有啲乜嘢祝福啊嘛。耶穌話叫你唔係淨係得生命啊嘛，係咪？係要得更豐盛嘅，你明唔明啊？啊，所以咧，琴日有機會撞到一個姊妹，佢就話佢好耐冇返教會啦，因為工作忙。咁樣咧就好早信咗耶穌。跟住佢話：不過我知道我一定入神個國嘅。佢冇返教會，知道嘅時候都好感恩嘅喎。哇！真係好嘢喎！你都冇乜做，即係冇乜嗰種嘅感覺，覺得你冇返教會會令到你入唔到神個國嘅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已經好好嘅啦，呢個概念我話，即係證明你真係因信稱義啦。啊！真係感謝主啦，因信稱義啦。咁但係我想同你講嘅就係咧，佢可能未聽過啊。我話咧，姊妹，其實咧入神個國都有兩種嘅，一種咧叫做赤身露體進入神個國嘅，即係呢個唔係咁好啦嘛。保羅話噶嘛，保羅話我哋將來係有一啲人係赤身露體入去嘅喎。咁啊，另外一種係乜嘢咧？係彼得話噶啦，啊彼得後書第一章話，我哋要豐豐富富嘅進入神個國。咁你要揀噶嘛，係咪？咁你投資嘛？如果你冇投資冇努力過，連教會都冇返嘅話咧，咁你肯定係赤身露體噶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唔使問噶啦，係咪？結果一定係啦，你都入神個國，不過係乜都冇嘢去獻俾我哋嘅主，你都入到噶嘛，係咪先？呢個就係因信稱義啊嘛。咁你想要呢種咧，定係另外一種？咁咪即刻揀咗啦，唔使講啦，一定係揀，即係要努力啦，係咪先？真係要付代價啦喺呢個世界，因為神俾你喺呢個地上嘅年日，係要你豐豐富富進入神個國。咁所以而家要投資啦。咁啊，神俾機會我哋投資啊嘛。佢就係即係俾你睇到，佢睇到人嘅需要，係要同神建立嗰種嘅關係。而呢個關係咧係傳到永遠嘅，所以開始俾機會你去投資啦。佢睇到人嘅需要。所以跟住嗰啲經文就睇到，佢係要你奉獻啊！佢冇話你一定要，佢話我鼓勵你奉獻。我而家要做個聖所，我要建立個教會。咁咧，你哋有啲乜嘢好嘢咧，就送上啦，咁樣啦。啊，咁啊，呢個係鼓勵佢奉獻，即係知道人係好想有份㗎，對呢個神國嘅進程係有份參與㗎，你知道嗎？神睇到我哋嘅需要㗎，如果唔係點解嗰個亞倫啊嚇，趁住摩西冇出現一陣啫，跟住咧啲人就話：阿摩西去咗邊啊？咁遲都唔見佢嘅，出咗事咧定係咩咧？神係咪拋棄咗我哋咧？不如即係亞倫就出聲啦，我哋整一個嘢去拜啦。不過你哋要攞曬啲金嘅嘢出嚟啊，攞曬啲嘢，呢個係命令喎。咁大膽，神都唔敢命令我俾金條銀條，你明啊？你就要命令我哋，但係佢即刻聽話喎，嗰班人喎，因為好需要，我哋好需要神與我哋同行，乜金全部掹曬落嚟，睇到嘛？而人係有嗰種嘅願意嘅心奉獻嘅，所以奉獻咧唔需要太過強調，係你甘心樂意嘅奉獻先有價值嘅。得唔得？第二點，因為你有個需要，咁啊神再主動一啲，呢個神可以做主動啦。前面嗰個只可以呼籲你奉獻，教會有難 ，OK？ 乜有難，咁啊事工有難，咁啊呢啲係你自己睇啦。你中意奉獻咪奉獻，唔奉獻冇問題噶。你冇機會參與啫嘛，你咪赤身露體進入神個國咯，係咪先？你想豐豐富富進入神個國係有代價噶嘛？即係咁，所以但係神又好得意喎，佢又好願意。單刀直入，我要同你建立關係，我要同你親親密密一齊行到永遠。我直情整個帳篷，搭個帳篷喺呢度同你住下先。佢又唔係話住喺個帳篷到永遠喎，佢係點啊？暫時用呢個帳篷同你一齊行下先，未一下子去到永恆啊！因為呢個係前約啊。
前約有瑕疵噶嘛？你明唔明啊？有瑕疵嘅嘢就用暫時性嘅方法嚟處理咯，係咪？啊，暫時搭個棚嚟住下先啦。你有我係最重要啊嘛，唔係在乎嗰啲嘅嗰個帳篷係咩帳篷啊嘛，係咪？嗱，所以個背景咧就從呢兩個角度咧，我哋睇啲經文啦，全部都係經文好清楚睇到。不過我已經同你有個引言。好，我哋睇第一點，人需要同神彼此相會相交嘅經文咧，就喺我哋嗰章嘅經文第25章開始嘅時候，我都打咗出嚟噶啦。我哋一齊讀咯，好唔好啊？預備。耶和華曉諭摩西說：一個咁簡單嘅經文，就已經話晒俾你知，神要整一個聖所，佢需要嘅嘢係好全面、好多嘅。首先，記住呢啲嘢都係神嘅，神俾我哋做管家嘅啫，佢係唔需要我哋俾呢啲嘢俾佢嘅，但係佢好願意俾我哋參與。俾我哋喺成個神國嘅神家嘅建造嘅過程當中，佢俾你自願嘅去參與。所以呢度嗰啲語氣咧係呼籲嘅語氣，去呼籲弟兄姊妹去奉獻，呼籲佢唔好話你一定要俾我而家整個金牛犢啦，即刻掹晒落嚟俾佢哋，唔需要。佢冇用呢個硬性嘅霸道嘅嗰種嘅權威性嘅獨裁嘅，佢唔係用呢個口氣啊，佢係呼籲阿仔啊，阿爸有需要啊，阿女啊，阿爸有需要啊，咁你連阿爸有需要你都唔理，咁仲有可以做咩啊？冇辦法勉強噶嘛，係咪先？我都養到你咁大啦，係咪先阿仔？係咪？所以係咁樣嘅語氣啊，係嘛？阿爸話俾你知有咩需要啦，其實俾你有機會參與。你估阿爸真係冇錢咩？你都未睇到我有幾有錢啊，係咪先？暫時俾你感覺到，其實真係要平衡嘅。俾個仔睇到我太有錢，佢就覺得你冇需要啊嘛，你明啊？所以有時都要覺得，哎呀，機票好貴啊，仔嘅意思即係我都唔係咁有錢，但係你叫我買多幾張，我4萬蚊一張我都買過俾個仔，因為我答應咗佢，我話你如果真係要翻去嘅時候，你要滿足我啲要求，佢真係買到，佢真係答應1日之內搞掂晒。咁我跟住慘啦！呢個疫情喎，所有機票都貴到七彩啦！一張機票國泰要4萬蚊喎，冇得揀啊！得20張，一部機得坐20張嘅，咁我咪照買咯。都感謝神，佢因為半年之前買啊嘛，11月先飛喎，6月買，跟住咧，哇！好感謝神，去到9月嘅時候咧，疫情開始開放，澳洲嗰邊，我細仔啊。跟住咧，機票一路跌到8000幾蚊啊！哇！跟住咧，因為嗰張係1級嘅 first class 嘅機票啊嘛，免費退換嘅，咁我即刻退咗佢先啦，賺咗3萬蚊啊！明唔明啊？真係唔使罰任何錢啊！因為成架機都係20張飛，全部都係1級嘅。你估真係我冇錢？我係冇錢，但我為咗你。為咗啖氣，我講過嘅嘢要算數，我都要滿足到你嘅要求，係咪先？即係神真係有晒呢啲嘢㗎。不過你留意下，哇！整個聖所要咁多嘢㗎，又聞到嘅嘢啦，香油啦，又摸到嘅唔同嘅質料啦，係咪先？哇！有唔同嘅顏色啦，哇！唔係淨係金喎，金牛犢淨係金就搞掂㗎咯喎，你明唔明啊？好咩㗎喎？啊，即係好冇嗰種嘅變化，我哋叫做啊，好簡單嘅一個
一個偶像金色就吸到你咁勁。有冇睇到呢度五顏六色啊？你明唔明啊？神嗰個嘅敬拜嗰種俾我哋嗰種氣氛啊，係四方八面嘅嗰種嘅吸引我哋噶，讓你全程能夠投入噶，唔係即係好似參加演唱會咁樣，你明唔明啊？哇！即係一個咁樣嘅表演，一個咁就好吸引你，唔係咁簡單噶，係全方位嘅神喺度設計緊一個與佢相遇嘅，雖然係有瑕疵嘅約所建立嘅一個嘅聖所，但係都要諗足點樣去讓人可以敬拜呢位真神，全程嘅投入。所以乜嘢都要，呢啲嘢你有嘅我都要，從金嗰次開始去到鑽石，都係最值錢嘅嘢，你睇到嘛？中間夾住一大笪，所以咧，你估神真係唔需即係需要我哋呢啲咁嘅嘢咩？其實我哋都明嘅，佢係俾我哋有機會參與啊。咁你去到啟示錄你就明咯。啟示錄嗰個新耶路撒冷咧，降到地上嘅時候，嗰個門啊係有12支派嘅名字嘅喎。佢個根基咧係12個使徒喎。嘅意思即係神要永遠同我哋一齊嘅呢個嘅新嘅聖城，都係用我哋同佢一齊去建造噶。佢個根基有羔羊同埋12使徒，佢個門有天使守衛，跟住仲有12個支派。即係你睇到，原來今日我哋喺教會嘅聖工上邊，我睇到嗰個身體嗰種嘅分工啊，個重要性啊，唔好立晒啲嘢嚟做啊！你明唔明啊？哎呀，我其實係一個好中意立晒啲嘢做嘅人噶。一立晒我唔需要教你，我就煩啦，教好嘥時間噶嘛，明唔明啊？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噶。不過我從細學習到唔得，有時都要俾出去，等佢哋咧能夠去參與，去落手落腳。係啊，煩啊，因為教一個人咧可以用半年、3個月，但我慳翻嗰3個月，我自己咪可以攤條咯，係咪先？係咪？但係唔得咯，因為神係要我哋做門徒訓練啊嘛。做門徒訓練就係要俾出去，一齊參與，俾佢哋有機會去獻出佢哋嘅金錢啦，佢哋嘅時間啦，佢哋嗰個才幹才能咧，一齊嘅去貢獻。因為將來傳到永恆嘅新耶路撒冷都有12使徒、12支派嘅名字。神將你個名字刻喺佢嗰個嘅永恆嘅嗰個，唔係一個嘅帳篷咁簡單，佢真係永遠嘅存留嘅一個嘅神與你同在嘅一個地方啦。OK， 咁所以咧，人係有需要嘅，神知噶，有咁嘅需要想去奉獻佢自己。當你認識神，知道神係好愛我哋嘅時候，睇到佢嘅大愛嘅時候，你係好想獻上你嘅生命。第二點，人唔單止有呢個需要嚇，佢亦都咧好需要神嗰種嘅同行。我哋叫做以馬內利嗰種嘅安全感啊！神係知㗎。咁你睇到，當啲百姓見到摩西遲遲都唔落山嘅時候，咁佢哋就聚到呢個嘅亞倫啦面前，對佢起來，為我哋做神像，可以在我們面前引領我哋。因為咧領我哋出埃及地嘅嗰個摩西啊，我哋都唔知道佢發生咩大事啊！點解咁耐都唔見佢嘅影㗎？係咪神就撇棄咗我哋啊？開始懷疑神嘅帶領，懷疑神嘅指引啊！咁亞倫就講啦：唔好，我哋要等摩西嚟，有冇咁講？佢唔係喎，好，將你哋所有啲金嘅嘢俾晒我。佢冇阻止佢哋去等候神從摩西呢一個嘅嚟嘅指引。佢哋講到嗰個係佢嘅中保啊，
其他人我唔聽啊嘛，我淨係聽摩西啊嘛，你明啊？但係偏偏喺呢個位佢又冇企得咁清楚喎。OK，咁我哋做啦，我哋做個金嘅，我哋唔要銀嘅，亦都唔要銅嘅，我哋淨係要金嘅，非常之單調嘅敬拜。但係佢哋已經滿足啦，因為佢哋好有需要。神係咪撇棄咗我咧？今日我考試唔合格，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咧？啊，今日我嘅工作唔順利，見工唔順利啊！你明啊？係咪因為神冇同我同在咧？好多呢啲嘅疑惑出嚟啦。咁跟住就揾好多嘅方法，俾好多嘅輔導，俾出好多嘅代價，目的就係要攞翻嗰種嘅安全感。神係知道我哋缺乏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哋人生好恐懼，因為人本質就係冇信心，人本質就係唔能夠單單信靠神，因為你單單信靠神係好兇險噶，好兇險噶，因為你嗰種恐懼感係好強大嘅。我真係通殺啦，係咪？樣樣都拜暈好過啦，係咪先？驚拜漏啊嘛，你明唔明啊？淨係拜你呢位獨一真神，哇！真係拜漏咗點啊？咁其他嗰啲祝福我咪冇咗？好多呢啲咁樣嘅聲音嘅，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世代，我哋冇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主我哋嘅神，呢個咪成長咯？呢班咁嘅人自己要揾個偶像，講咗唔可以拜偶像嘅喎，佢哋係可以明目張膽咧，啱啱立完約，即刻就轉態拜咗其他嘅人手所做嘅偶像。你睇到人係幾咁冇信心。我睇到呢個係睇到我自己，我都係一個好中意拜金嘅，冇金都有銀可以拜到，唔錯噶啦，係咪？總之係想有啲嘢去捉到有安全感嘅，最好個戶口唔好太多零啦，係咪先？嗰種係負嗰種嘅零啊，你明啊？即係呢個係人性嚟噶嘛，人性係要攞啲實際嘅嘢摸得到、看得見嘅，所以神好知道我哋嘅需要，佢而家俾你一個去摸就係呢個嘢。但係唔可以日日都摸，因為你會俾呢一個嘢嘅聖潔咧擊殺而死。所以一年摸一次就得啦，同埋唔係個個入得嚟嘅喎，有指定嘅途徑、指定嘅方法咯。同埋你入得嚟之後，你未必出到去嘅喎。OK，咁你俾你知道咧，係要你檢視下你嗰個生命係咪用信心同我相交咯？睇到嘛？所以呢一個嘢係好重要嘅。咁我哋明白人嘅需要啦，神係好認識我哋噶，因為我哋係佢嘅仔女，佢想同我哋建立永恆嘅關係，佢知道我哋嘅軟弱，佢好知道我哋需要佢嘅同在，有佢與我哋同在，天下無敵。阿們，你驚咩啊？神喺你個背後，雖然全世界人同你抵擋，你後邊嗰個靠山係邊個？你要知道嘛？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神耶和華。但係咧，唔單止停留喺呢度，神知道我哋嘅需要啊，佢又主動到不得了喎！呢句說話就刺激啦。呢句說話係好重要一句說話，佢重複咗2次，喺淨係即係嚟緊呢幾章都重複咗。咁所以佢想講乜嘢咧？我哋有時唔好諗清楚佢嘅意思。神要主動去親近我哋。佢又唔可以永遠住喺我哋嗰度，所以呢度用個字係好特別嘅。當為我做聖所，嗱，我哋知道神係冇嘢可以裝得住佢嘅。佢同所羅門講得好清楚。你估你整個聖殿我就可以喺度踎喺度啦咩？我唔需要咁嘅地方，因為天都裝唔到我。你明唔明？你用個咁嘅細嘢裝到我咩？咁所以你要明白咧，呢個意思唔係俾佢捆綁我哋嘅神，淨係嗰個地方，冇咁嘅意思嘅。所以用呢個字係好特別。當為我做聖所，使我可以住在佢哋中間。呢個住嘅意思就係咩啊？係搭一個帳篷，就係呢個咁嘅款啦。大家搭過帳篷未啊？你會唔會住喺個帳篷，從年初住到年尾啊？冇啲咁嘅人噶嘛，係咪？我記得喺澳洲咧，即係我啲仔仲係細啊，嗰陣時係4歲、6歲，
跟住過咗1-2年咧，我開始咧就帶佢哋周圍去露營啊。咁啊頭嗰幾年梗係我搭啦，好辛苦㗎，你知道嘛？跟住咧我教咗佢哋之後，即係要教啊。跟住佢哋開始自己搭啦。咁我攤條條等佢哋，等佢哋搭完之後我就瞓喺入邊啦。但係咧我都其實都瞓得好辛苦嘅，因為嗰個架撐比較少啲，因為嗰啲吉嚟吉去嗰啲地咧係好唔舒服㗎嘛。咁跟住嗰幾年咧開始有啲氈啊，好多嘅軟熟嘅嘢啊，保護我個背脊啦，即係瞓得好舒服啦開始。咁所以成架車咧係一啲大嗰啲嘅，我哋嗰啲個7人 van、8人 van 嚟嘅喎。每一次去紮營咧，我會滿晒成部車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仲慘過搬屋啊！你明唔明啊？差唔多連電飯煲啊、水壺，即係好仔細，因為覺得唔舒服啊！你明唔明啊？我相信神你住喺我哋當中係好唔舒服嘅，我感受到。但佢都要同佢哋紮營。我頭嗰幾年紮咧，我都幾開心，因為有啲新鮮感。但係開始就唔想紮啦。唔好話紮營啊！我唔想住啦，你明我意思啊？即係佢哋住啊，仔你同呢啲朋友喺度玩咧，跟住我就落咗山啦，你明唔明啊？我開半個鐘頭就翻到屋企咯，你明我意思啊？開始冇興趣啦。不過唔得，阿仔都咁中意紮營，咁就勉強都要同佢1-2日，即係咁講。但係記住手機啊，有乜事揾我啊，你明唔明啊？即係繼續保持聯絡咁樣啦。你就可以想象咧，神用嗰個字咧係紮營啊。紮喺佢哋當中咧，俾你知道咧，我隨有需要嘅時候 call 一 call 我就上嚟啦，你明唔明啊？嚇，即係 call 我啦，即係都要半個鐘頭最快嘅，坐火箭㗎啦已經係。但係咧，我哋以為就係哇，呢個營就係永遠定居嘅地方，兩個唔同嘅字嚟嘅喎。神唔係要定居喺嗰個嘅帳棚啊，你明唔明啊？太簡陋啦，你明唔明啊？而係咧，要藉著呢一個嘅有時間有空間嘅一個實物咧，代表阿老豆咧同啲仔女一齊玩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哋喺度好開心咁樣，同嗰啲細路哥啊十幾個唔同嘅家庭啊一齊去玩嘅時候，我哋都好似喺度當中同佢哋一齊行過呢條人生嘅道路。因為神係唔會受時間空間限制嘅，但係佢將佢自己放喺時間空間裏邊同我哋相交啊！聽得明嗎？你估佢真係受呢啲嘅限制咩？佢需要用啲咁嘅方法咩？佢都裝唔到啦，裝唔到佢啊嘛！但係佢好想話俾你知，你行嘅每一步，你所做嘅每一件事，我都有一個歷史同你同行、伴你而行嘅記錄。同你影過幅相，我係仲可以攞翻啲相翻嚟，話哎仔，嗱你細個時候就係同我一齊紮營嘅，紮過唔同嘅地方嘅營點都有機會有相。呢個係一個記錄、紀念，即係神好珍重呢啲嘅同你之間嗰個過程、嗰個紀念、嗰啲嘅記錄嘅歷史。所以佢一紮營，所以用嗰個字係紮營。去到耶穌道成肉身嘅時候，又係用呢個字喎。到耶穌基督紮營喺我哋當中，呢個字就係道成肉身嘅字啦。佢都用翻同一個字，佢想話俾你知，佢都係暫時嘅啫。因為呢個國度、呢個世界已經係被嗰個惡者去掌管啦。而家我暫時紮住個營先，得唔得？所以神係要話俾我哋知，佢幾愛我哋。咁啊，紮營咧又好多嘢要準備。如果要準備呢啲嘢，就真係大件事啦。咁佢係好仔細同以色列人講，要點樣整一個其實唔好大嘅，但係個比我哋教會再大少少嘅一個嘅就係成個嘅會幕噶啦，好細嘅空間嘅咋。但係個意義就極大啦，代表神與我哋同行。佢係真實嘅與我哋同行。所以咧，紮營啦，佢又要話俾我哋知，佢係做到啲咩嘢？佢用咩方法同佢哋建立更深入嘅關係？個關係嘅基礎係乜嘢？以血立約，換回生命喺施恩座。咁所以咧，原來呢個施恩座裏邊咧，其實有3樣嘢嘅。大家知唔知有3樣嘢？第一樣嘢係呢度經文有講嘅嗰個嘅法版，代表嗰個嘅以色列同佢立嘅約，藉著摩西。第二樣嘢係咩？
亞倫個像 ，OK， 代表乜嘢咧？代表咧神咧係揀咗呢個其實都好唔掂當嘅亞倫啊，做佢嗰個嘅中保，甚至係我哋叫做大祭司。等你唔好以為大祭司係咁犀利，揀咗個好唔掂當嘅叫亞倫，因為個個都同神講，淨係佢可以代表神咩？佢講個説話，點解淨係佢算數啊？好多人反抗啊嘛，神好啊，咁啊睇下邊個係啦。咁啊神就用一個神蹟，亞倫用嘅像係有生命嘅像，其他嗰啲都冇生命，得唔得？即係呢一個係好基本嘅，即係神係要用一啲你以為係最唔掂當嘅人，佢就係佢個揀選係佢揀，唔係你決定嘅。即係話咧，神嘅恩典讓亞倫成為大祭司嘅，所以有亞倫嘅像，仲有好重要嘅嗎哪。咁啊嗎哪象徵乜嘢咧？象徵神喺40年裏邊生活上嘅供應。你而家活咗幾多歲啦？有冇40歲㗎？都好多啦，包括我啦。咁咧，神話你喺曠野活40年先難啊！你喺香港活40年應該唔係好難嘅啫，係咪先？曠野乜都冇嘅時候，神話我唔使擔心啊！我嘅子民，你哋會睇到嗎哪從天而降，我供應你嘅需要。神啊嘛，所以3樣嘢，首先咧，裏邊有一個約櫃，呢個約櫃裏邊嚇裝住呢個空隙。有嗰個嘅法版，代表乜嘢？代表個3樣嘢喺神嘅眼中最重要嘅3樣嘢，咁你就要知道係咩嘢啦。頭先講咗啦，咁係咩意義咧？你覺得咧？你喺人生嘅裏邊咧，有啲乜嘢合同咧，成日都要用到嘅？有啲咩證書啊，係成日都用到嘅？身份證啊，唔係出世紙，我應該咁講。你有出世紙先可以攞 passport 啊。可以攞身份證係咪？出世紙一定係最重要啦。仲有一樣嘢，我覺得成日用到嘅，其他都有用到，不過呢啲成日用到嘅。要搞身份嘅時候，如果你係單身咁啊，出世紙就 OK 啦。咁我啲結咗婚嗰啲咧，仲有一樣嘢要做嘅，成日都要用到個結婚證明書㗎。結過婚㗎嘛，同邊個結婚啊？呢個仔係咪你個仔啊？你明啊？嚇！如果唔係，佢攞唔到嗰個回鄉證㗎，攞唔到嗰啲嘅身份證㗎，你明啊？呢個仔係咪真係你哋兩個出嚟？咁啊要睇翻你嗰個爸爸媽媽個名係唔係喺個出世紙嗰度咯？喺嗰個仔嘅出世紙裏邊咯。所以我成日影印嘅嘢咧，話俾你知，大量嘅就係我仔嘅出世紙，我個仔嘅唔係我同我太太嘅結婚證明書。咁啊差唔多咧，個約櫃咧，佢裏邊嗰個法版咧。其實就係要想同你講咧，你同神有一個嘅真實嘅關係啊！你哋明唔明啊？即係打風都打唔甩嘅，你明唔明啊？所以當神同我哋相交嘅時候，佢睇嘅嘢第一樣嘢就係我同你咩關係先？會又係你係我仔喎，你明唔明啊？咁我都要照顧下你咯，明唔明啊？不過你咧，你係好多罪噶嘛，你明唔明啊？咁就要需要一個嘅我哋叫做呢個叫做。施恩座咧遮蓋你，我唔想睇到你啲罪。我睇你啲罪，我唔同你相交。咁我要將你啲罪過咗俾呢個嘅施恩座，施恩座就解決咗個罪嘅問題啦。咁所以咧，原來施恩座咧係可以承載罪嘅，因為呢度講咧1年1次亞倫嘅大祭司入嗰個至聖所嘅時候，佢係要為聖所贖罪。你睇到嘛？佢唔係為人贖罪咁簡單喎，係成個嘅帳幕、成個嘅會幕、成個嘅呢個嘅睇到嘅呢個建築，佢係承載緊罪嘅喎。咁點解會咁嘅？大家有冇諗過？好多人犯罪咧，佢唔係即刻同祭司講嘅。即刻同祭司嗰陣，哎呀，我哋犯咗罪，咁跟住就揾一個祭牲死咗，燒咗，跟住話你平平安安翻去，因為呢個罪已經去到呢個祭牲。但係好多人係深藏不露㗎，冇同人哋講過嘅，呃咗人，
諗一啲邪惡嘅嘢，恨佢哋嘅弟兄姊妹，你明唔明啊？呢啲都係罪嚟噶嘛。咁神就知唔知？神梗係知啦，但係佢又冇暴露出嚟喎，因為啲人唔肯暴露啊嘛。咁點咧？咁就會被其他嘅天使，因為天上啲天使乜都睇得清清楚楚㗎，所以兩個天使就代表呢個意思啦。公義嘅守護者，神啊，嗰個大衛啊，佢謀殺咗人，你知道嘛？你而家先知？唔係，我而家真係知啦。不過而家你幾時對付你嘅僕人先？佢坐喺寶座上喎，佢係大衛王喎，得㗎啦。我揾個先知搞掂佢㗎啦。神唔係即刻審判㗎，佢係知道我哋有罪，好多人犯罪。你估教會裏邊個個都喺神嘅面前將自己嘅真實呈現嘅時候，我哋有好多嘅罪都係冇人知道嘅，但係神知，同埋天使都知多啲嘅，佢睇得好清楚呢啲人。即係呢啲明行為上嘅罪咁啊，殺人放火，你明唔明啊？呃人嘅 ，OK， 即係呢啲肯定知啦。咁呢啲罪邊個去承擔嗰個嘅罪責咧？去咗邊度咧？因為你唔肯暴露啊嘛。其實喺神呢一個嘅會幕嘅裏邊，呢個帳篷，因為神係公義嘅，嗰個帳篷，嗰個聖所就會承受呢啲嘅罪責啦。因為你可以喺呢個嘅群體裏邊叫做神嘅子民喎，你明唔明啊？又做大祭司，又做所謂嘅祭司，又做君王。你有咁多嘅侍奉，你估神唔知道，或者天使唔知咩？一定有人知，或者你老婆又知，或者你嘅老公都知，你仔女都知，但係你唔將佢暴露出嚟啊嘛。神話我都要處理呢啲罪，咁啊積埋埋一年到尾咧，其實都唔少嘅，你明唔明啊？咁呢啲罪就一次過咧，引大祭司去將佢從聖所成咗好似一個污水處理廠，一個污水已經污染咗嘅水源，污染咗，將佢轉移到去我哋嘅施恩座，一次過彈7血去解決呢個罪嘅問題。咁而家施恩座呢個意思咧，其實都好有意思噶。佢唔係真係一個淨係得座咁簡單，佢係一個蓋嘅意思，冚住嘅意思。佢呢個原文嘅意思，其實就係冚住。點解要冚住啊？因為呢個係有瑕疵嘅約啊，要等啊，要等啊，等到將來耶穌話：我俾你一次過潔淨，成了，就真係乾淨晒啦。所以有一次咧，有個姊妹咧，好多年前佢問我，佢話我從來唔敢問呢個問題。我每一次咧，一諗到嗰個施恩座嘅時候咧，佢就好嘔心。佢話，但係呢句説話我淨係同你講啊，牧師。佢話，因為咧我唔敢講話，我見到呢嚿嘢會嘔心。但係因為我係賣雞嘅，賣殺雞嘅，即係你知，因為太多血彈上去，明唔明啊？好臭噶，好嘔心噶。呢啲係動物嘅血嚟噶嘛？咁咪成千幾年一路咁樣污染到而家。咁你話嗰個空間咁細，係咪臭到好難頂咧？你明啊？啲賣魚啲人啲魚啲好勁噶嘛？你明魚味？佢話我唔敢同人哋講啊，牧師。但係我真係我要好真誠嘅喎。我覺得呢個真係好臭啊，好邪，好黑暗嘅。我唔知道點樣去面對呢個事實啊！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咁我同佢講係嘅。我贊同你個睇法，哇！即刻釋放咗啦，哇！有牧師原來贊同佢嘅睇法喎，我唔敢同你講啊，係真係嘅，非常之污穢嘅地方，因為呢度咧係積累咗人類唔少嘅人嘅罪惡嘅一個嘅累積罪嘅一個最污嘅污水嘅地方，完全係靠呢個蓋冚住嘅啫，冚住，每一年只係冚住啫，唔係要清理乾淨，係等到耶穌話成了，佢用佢自己嘅身體
做嗰個施恩座嘅時候，聖經話搞掂，一次過乾乾淨淨，冇任何嘅污穢啦。咁所以第三點，最後一點就係呢個概念啦。嗱，咁謝神啊！我哋個保羅咧寫羅馬書嘅時候，佢又一針見血講出呢個嘅真相啦。佢將呢個施恩睇成係耶穌自己喎。施恩座佢咁講，父神以耶穌為施恩座，呢個係還譯本嘅翻譯。神以耶穌為施恩座，佢神睇嗰個施恩座同一個原文喎，就係耶穌，就係耶穌。因為藉着耶穌喺做我哋嘅施恩座，藉着每一年咁樣彈血，動物嘅血其實係彈緊佢個寶血，跟住藉着你個信，神就可以話我唔當睇唔到，因為我已經將嗰個公義嘅審判加喺耶穌嘅身上。我睇到嘅係我同你個約，同你個關係，跟住我要使用你成為亞倫嘅杖，做祭司嘅工作，我要賜下生命嘅糧嗎哪俾你，睇到嗎？呢個就係耶穌基督要俾我哋嘅福氣，係佢嘅愛，佢嘅愛，我哋嘅耶穌用佢嘅愛去為我哋死，以致我哋因着信耶穌，唔單止我哋因信稱義喎，就好似頭先我個姊妹話，我知道我一定入嘅，雖然我冇返教會係咪？不過我同佢講啦。你最好咧就豐豐富富啦，唔好赤身露體啦，係咪先？啊，咁呢個就係即係因信稱義啦。但係神會俾人哋控告嘅喎。哇，咁都得？你講晒啦，啲遊戲規則全部你定嘅，明明罪係要死嘅，點解你唔俾佢死啊？梗係啦，耶穌為我哋死，耶穌為我哋死，所以神用忍耐嘅心寬容咗從前所犯過罪嘅意思，即係。累積咗好多年啦，歷世歷代啊，好悶嘅，好臭嘅嗰個至聖所，但係神係一次過等候耶穌基督話成了。所以咧，你認識到呢個施恩座未？你想唔想好似摩西咧？而家有兩條路俾你揀，一係咧，你仲喺舊約裏邊。等人一年一次為你，幫你去入聖所，你代我入去啦，牧師，代我入去啦，傳道。呢啲係舊約嘅方法，你仲想用呢個方法？如果你用咧，神都接納嘅，因為佢俾你機會成長啊嘛。咁啊慘在咧，你仲要咁多年嘅成長，神已經同你講咗，你唔需要再用呢個方法啦，你係可以直接嚟到耶穌嘅面前，就係舊約嘅施恩座。同埋隨時隨地都可以嚟到佢面前，求神幫助我哋，到耶穌基督為我哋成就嘅救恩，去滿足咗神嘅公義，天使都見證嘅，兩個天使喺度見證緊，神睇到我哋嘅你係我嘅仔，我同你有個婚約感謝主，所以咧，我繼續俾你生命嘅糧，生命嘅道。等你去牧養、餵養我個羊。咁我哋嚟緊復活節要受洗。頭先感謝神，有一個弟兄佢話我要受洗，牧師講過一次，講一次，只要你願意，冇人可以攔阻你。不過都係要有一個面試，面試完之後應該成功率都好高嘅嚇，都唔使擔心啊。總之成功率好高，即係最緊要你嘅信心啊嘛，係咪？咁我話哇，即係呢個就係信心嘅見證。一個小小嘅年青人，居然有咁樣嘅信心，我都好戥佢光榮，係咪？如果我仔有佢咁後生，就話佢，不過佢自己，我又冇逼佢啊。我話神啊，唔係你自己感動佢啦。佢真係時間到，佢自己話要死，咪 OK 咯。不過都19歲㗎啦嗰陣時，咁佢咁後生，嗰個年青人我都好開心。所以係我哋要做主動㗎，神係好悅納我哋嘅奉獻㗎。我哋早日將我哋嘅生命行出去，為主做見證。呢個係一個我哋嘅基本嘅感恩嘅回應。同時間呢，我哋教會有查經、祈禱會，
傳福音嘅罪、傳福音嘅呢啲嘅訓練，我都鼓勵你去參加，因為呢啲係幫助你同我靠住主豐豐富富嘅進入去嗰個，我哋一齊嘅貢獻喺神嘅國裏邊、神嘅家裏邊都有份。無論你獻乜嘢禮物，神都唔會嫌棄嘅，唔會嫌棄嘅。OK， 因為呢個係好愛我哋嘅天父，求神用佢個愛激勵我哋。當你諗到愛嘅時候，愛嘅語言嘅時候，聖經係用呢一個做終極嘅一個過渡嘅語言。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每一次諗到嘅施恩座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隨時可以嚟到耶穌嘅面前。我哋一齊去禱告。天父，我哋係咧，我哋好感恩。我哋咧睇到你點樣去眷顧我哋，看重我哋同你嗰個所立嘅約。雖然個前約，呢個摩西嘅約，確實係有唔完美嘅地方，需要一年一次啊，去解決嗰個罪嘅問題。唔單止係我個人嘅罪，同埋我身邊同我有關係嘅弟兄姊妹嘅罪，都要處理。原來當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受難，呢個禮拜有受難節嘅時候，其實就紀念我哋嘅主一次過清洗我哋，從過去甚至將來任何嘅罪，你都為我哋解決，讓我哋咧有新嘅開始，一切都更新，幫助我哋俾你嘅愛激勵，更加嘅努力嘅去傳揚你嘅福音，傳揚你自己嗰個生命嘅道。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